Hello，大家好，我係綁粒 Bobo。咁今日咧會用一個新嘅電話嚟錄影啦。咁佢就會有 4K 同埋60 FPS 嘅。咁其實可以做到120 FPS，但係我哋呢度咪整運動啦，所以60都已經夠啦。咁同時因為新手機啦，想試下如果唔打燈嘅話，效果會唔會都 OK？因為如果打燈嘅話咧，個環境太悶熱啦。同埋個燈打耐咗，其實個人係會唔舒服嘅。咁就依家目前咧係靠少少室外嘅光線、自然光啦，同埋一個室內嘅房間嘅燈去打落嚟嘅。好，咁我哋開箱咧，嚟睇咗一啲嘅護膚產品先啦。咁跟住咧就會有一啲嘅飾物嘅開箱啦，同埋我之後會用到嘅一啲嘅文具啦。咁再下一條片就會有一啲嘅12蚊店嘅開箱嘅。咁首先咧，我哋嚟睇一個咧係我喺莎莎嗰度用積分換嘅產品啦。咁佢有時換到嘅產品都幾抵下，係又大支咁樣又平咁樣嘅。咁呢個係 AB 嘅咁佢係韓國嘅一個產品啦。咁佢就聲稱呢一個起泡洗面乳咧會有呢個藥酸性啦、魚腥草啦、積雪草嘅添加啦。咁就聲稱係溫和舒緩嘅，同埋敏感肌都可以使用啦。係啦，咁佢 total 嗰個數量係250ml嘅。咁但係呢個牌子我自己用開，我覺得比較偏啱一啲嘅乾肌加敏感肌嘅人去使用啦。我嘗試過用佢一啲嘅譬如保濕嘅精華水啊，同埋呢個嗰種濕咗嘅棉花啦，嗰種有精華或者你講清潔都可以用嘅產品。咁但係佢我覺得比較流少少。咁諗住佢呢個洗面咧就應該唔會有嘅呢個問題。咁同埋佢夠大支啦，咁所以就換咗支嘅。咁圍翻埋都係幾十蚊咁樣啦。咁再嚟咧，會有都係莎莎嗰度換嘅2支嘅面膜啦。咁佢呢個面膜咧就有3種嘅，另外一種係美白啦。咁我比較少需要用，因為我個皮膚本身都係好白好白嗰種嚟嘅。咁嗰種係因為有混血，所以就係會偏白少少。咁最主要喺香港多數都會做翻，因為我又係油肌啦、混合性啦，咁會用翻多少少清潔嘅面膜啦，同埋保濕嘅面膜就已經夠噶啦。咁佢呢2支咧各自都係日本製噶啦，同埋咧有各自100g啦。咁Hello Hada 嘅毛孔酵素面膜啦，咁呢個係佢嘅保濕面膜嚟嘅，係啦。咁到時再試下睇下效果如何啦。咁因為依家面膜呢啲就冇得即場喺度試咁樣怪怪地。咁我哋之後咧就會再分享，如果佢有咩特別嘅話，咁正常我都係希望佢有少少個作用已經唔錯咁樣啦。咁同埋佢係可以洗嘅面膜啦。咁正常可以敷譬如沖涼嗰陣時，咁你順便敷，跟住最後過埋水就都差唔多嘅，咁就好方便。同埋通常洗都會乾淨啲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嚟睇呢個咧，都係用積分換嘅。咁佢就係海洋公主同埋中文，咁就係 Crystal Royal Rose 嘅嗰個香水味啦嘅潤膚乳。通常出呢啲香水版嘅潤膚乳都係會偏香少少，但係又唔會話好。咁呢一支咧，佢本身個香味都係偏少女少少啦，同埋偏花香少少嘅，都唔錯嘅個味道。所以我見佢有得換就換咗佢咯，150ml都唔錯嘅。咁跟住就會有呢一個Clé de Peau 佢新出嘅又係升級版啦，就話升級咗佢呢個棉花啦，我唔知有咩神奇嘅位。
再嚟就係佢嗰個面霜啦，佢都整咗一個升級嘅版本嘅。咁據稱就係會更加嘅水潤啦。咁因為佢係得呢個試用版俾我咧，哇！其實佢呢個 focus 佢都要遠少少先 focus 到呢個拍片。咁因為得個少少我就唔試用啦，都好難講佢嗰個效果好定唔好，因為要差不多可能1晚2晚就用晒嗰個產品嘅。咁就俾通知一下大家佢又更新咗啦。咁但係之前買開嗰隻就亦都仲係好，即係都未用晒咁樣嘅。咁呢支就係佢個爽膚水啦，都俾埋化妝水嘅呢一支。咁跟住就係呢一個係都係贈品嚟嘅。咁係 Modex 嘅呢一個 Brush Off Defense Mask 啦。咁佢個重點就係 Protecto 同埋 Calm Skin， 咁即係都係鎮靜個皮膚啦，同埋加強翻嗰個修護嗰個能力嘅。咁一支咧都有100 gram， 係呢度嘅面膜都夠我用一排。咁再嚟啦，呢兩支咧係Skintific 嘅面膜。咁佢呢個係泥漿面膜嚟嘅，搽開咧就係咁樣嘅一支啦，然後打開咧佢就會有個好似茶液下嗰種嘅頭啦。咁跟住咧就可以我哋碌少少啦，打開，跟住碌完之後咧就敷10至15分鐘，然後就都可以去洗嘅。咁呢個我諗佢嗰個特色就係方便可以即係唔使整污糟隻手就可以洗到啦，同埋都可以擦到面嘅。咁呢一支咧就係清潔㗎啦，綠色嘅，佢係艾草泥膜牌。咁另外一支咧就係呢一個係保濕嘅。咁佢呢支咧就唯一缺點，我覺得係偏細支啦，得40 gram 啦。咁所以可能好快就會用晒。咁佢嗰個單價嚟講，如果冇優惠都幾貴下嘅，就建議大家可能喺萬寧啊嗰啲地方等佢有優惠嗰時先至即係我呢個係買2送1咁樣嘅。咁再嚟啦，有一個係韓國出嘅Deep Clean Master 啦。咁其實就係依家出面好多品牌都開始有做嘅一個刮黑頭同埋粉刺嘅一把刀啦。咁就直接咁樣就 OK 㗎。咁我覺得相對嚟講都係唔錯用啦，同埋咧佢嗰個傷害性好似冇咁高，即係你刮到就刮唔到，就唔會好似以前嗰種用針鉗嚟咁樣撳佢，咁會撳到成個皮膚紅晒啦，同埋有機會甩皮。咁呢個相對上嚟講，我覺得係個侵害性比較低少少。咁同時佢係有呢個功能，如果佢有時你真係論清嘅話，可能都係嗰種傳統方式係會清得比較乾淨啲。但係有時又唔想太傷害到皮膚，睇自己權衡，你認為邊一種方法好？咁呢個新方法都唔錯，同埋佢呢個有個保護頭咧，你帶去旅行用都得嘅。咁再嚟有呢一個嘅我買嚟我哋接一啲嘅精華啦，同埋精油啦。咁見佢呢個頭係咕碌嗰隻，咁就好方便可以用佢出嚟啦。咁我
會比傳統嗰一啲要好大力掹嗰一隻咧，佢呢個相對地我認為係易用少少嘅。咁再嚟有兩支嘅lemongrass house 嘅精油啦，咁一個係 pomelo 係啦，咁另外一支咧就係 SPA 嘅，咁 SPA 呢一支咧都好好聞，即係聞咗之後感覺就自己真係去咗做 SPA 啦，好舒服咁樣嘅。咁再嚟又擺佢呢一支嘅玫瑰面霜，咁佢係用擠嘅方式啦，咁相對上嚟講咧，佢就唔會咁油膩啦。咁保濕個程度 OK， 又唔會令到個皮膚太油嘅。咁呢支我以前都大概用過1、2次嘅。咁再嚟啦，有呢一個嘅 Aveda， 佢新出咗一個 set， 就係同你嗰個點講咧，靈魂，你人體散發出嚟嘅能量嘅顏色啦，咁佢就係能量光啦。咁我自己咧，佢就有5種嘅光喺度啦，即係佢有部機可以俾你玩下。咁同我出面問一啲睇到星星睇到嘅人啦，咁講嘅嗰個 color 都係 match 嘅。咁雖然佢話部機得50% 嘅準確度啦，咁我覺得都可以參考。咁佢就根據你嗰個佢唔同嘅能量咧，就設計翻一種香氣啦。咁呢一個係7咧，咁佢係代表頂輪嘅紫色嘅光啦。咁佢就話feel wisdom 嘅佢呢一個。咁聞落去咧，個人都係會比較偏舒爽啲，唔錯嘅。我覺得7號同4號，我自己聞過，我覺得係幾舒服，唔錯嘅。咁用完呢個7號有機會買佢個4號試下啦。咁你哋都係可以去佢嗰個專櫃嗰度試下，你睇下邊一款比較啱你嘅一個香味啦。咁如果唔信呢一輪嘅，純粹你攞嚟聞下，當精油咁樣玩去舒爽一下自己嘅身心都可以嘅。咁再嚟啦，兩支 Anissa 佢嘅防曬啦。咁其實我成日好想買佢啲防曬，特別佢藍色有一隻係 gel 嘅咧，我用落都幾清爽，唔會有淋啦。佢有部分係會有啲淋嘅，同埋個味有時都頗重下嘅。咁佢以前金色罐，即係最 basic 嗰隻愛嚟搽嗰罐咧，個味都幾重下，即係呢個年代嚟講，我覺得已經算係一個小缺點啦。同時佢又買得比較貴嘅。咁之前都係想要佢藍色嗰款，但係藍色嗰款成日都冇做優惠啦。咁佢如果有做優惠，爭個價錢差不多係70-80蚊。咁有時見到有做特價，但係唔得閒去買，跟住而家過咗嗰一日又冇咗，唔知點解咁奇怪。咁好彩某一日出去咧，咁佢就呢兩款有做特價，做7折咁樣啦。我覺得7折比較合理少少，因為如果佢原價嚟講，我覺得有太多其他唔同嘅品牌，譬如曼秀雷敦啊、Biore 嗰啲好多係比佢平啦，同埋大支嘅。咁除咗呢個品牌影響之外，我覺得就佢嗰個 CP 值唔係咁高啦，所以都係趁佢有優惠先買啦。咁佢呢一支咧就係都好細支去噴霧嚟嘅，即係60g，咁都可以帶出街去做一個防噴嘅動作啦。咁同時我覺得佢都係有我所講嗰個缺點，就係佢個味太重，係啦。咁相對上嚟講咧，佢嗰個噴頭都算強，同埋噴出嚟嗰個佢成膜嘅時間都好快嘅。見到佢熟咗啦，咁
當然有啲人係會自己搓咁樣推一推，咁就好快就變咗膜啦。咁嗰個缺點就係我講話，我覺得佢味太濃。雖然佢加咗少少花香味喺度，但係都係影響到佢本身化學嗰隻味混埋一齊，就會覺得偏有啲濃嘅感覺。咁同埋佢60g，我覺得係偏細啲，佢原價差唔多200蚊，我就覺得真係唔抵玩。咁再嚟咧，就係佢嘅呢一個美白嘅，同埋帶少少潤色嘅。呢啲我覺得都係偏細啦。咁佢另外有幾支潤色嘅咧，係大支少少嘅，但係我覺得就偏油咗啲。係啦，咁有好多依家已經搽出嚟係會有冧冧，會有好似有嘢喺塊面嗰種感覺啦，係好清薄透嗰種嘢嘅。咁所以佢大支嗰啲，我覺得一來佢價錢貴要，我覺得佢冇乜太大嘅優點，因為潤色嘅話又係好多品牌都有，咁所以咧我就試落嚟咧，就覺得呢一支係相對上你如果要有少少遮瑕、有少少潤色嘅話，呢一支會比較真係有效果得嚟，有一種好似搽粉底嘅感覺啦。咁佢自己聲稱咧，佢都話係一個 day C1 嘅感覺，佢呢度寫係 day C1，咁佢都會比較多一啲嘅保養喺度嘅。咁你見稍微推一推咧，佢已經開始吸收啦，同埋咧雖然佢未乾晒，但係已經 feel 到係好滑啦，同埋唔會話有鞋濕濕又冧冧嘅感覺喺上面嘅。咁另外呢邊噴霧都會再薄透啲啦。咁呢一面咧就愛嚟做潤色嘅，都係少少嘅潤色，唔會話太過誇張。好，咁再嚟啦，由高潔絲佢最近出呢一款都出咗有好一排啦，就係呢個輕透嘅好薄嘅一啲嘅衛生巾啦。咁佢呢個 Air 咧，我用落都真係唔錯。香港依家呢啲天氣咧，就算你買舊款一啲嘅比較短啲嘅衛生巾，我覺得都係有一定嘅厚度。咁佢呢個真係做到好薄之餘，唔會滲漏出去。因為有一啲嘅品牌咧，佢做到一個係好薄透嘅效果，但係同時佢吸收能力係唔高嘅，咁所以變咗好容易會側漏啦。咁佢呢一款咧，我用落咧我都冇太點樣側漏過嘅，咁所以我覺得係佢一個優點啦，就可以做到薄透啦。因為好多時之前咧，如果著一啲太薄嘅出去咧，你又會好驚會唔會隨時會側漏咁樣，跟住成日要問隔離嗰個網幫你望下有冇漏啊咁樣。即係大家做學生時期一定係有試過咁樣樣，一起身嗰陣時就要問下後面有冇漏咁樣樣，大家一定都經歷過。咁佢呢一個我覺得做到一個幾好嘅平衡啦，佢薄透之餘個吸收力係唔錯嘅。咁佢呢一個係試用裝就7片啦，咁佢都有full size版。咁我買呢一個純粹係方便，又係去旅行之類，咁你可以帶住一包咁樣，大概都夠用1-2包咁樣。咁跟住咧，我哋有呢一個嘅，又係蒸汽眼膜啦。咁呢個品牌我都分享咗好多次啦，同埋佢會固定出一啲嘅限定香味啦，或者一啲嘅圖案嘅。咁我覺得都係啦，幾唔錯，即係佢本身個功能性就唔錯啦。咁佢換一啲嘅圖案或者香味，其實都係差不多嘅咁樣。
咁佢呢個限定裝咧，佢就有12支，有12包，咁就相對上係大包啲嘅。咁就會有5種嘅圖案啦，有 Hello Kitty 啦，仲有呢個 Melody 啦，有呢個玉桂狗嘅。咁個香味咧就係玫瑰香味啦。咁玫瑰香味以前其實佢都出過，咁呢個就冇乜太大特別啦，都係最主打係個圖案啦。咁再嚟啦，都有係防曬嘅，係因為以前咧就用開大支裝嗰啲，咁而即係Justin 嗰個品牌，唔知點解最近買嗰陣時發現佢冇貨，係啊，咁我唯有買其他嘅啫。咁我用噴嘅防曬都幾多下嘅，即係通常愛嚟噴身啦，佢大範圍同埋快速可以解決啦。咁所以我係會用消耗得比較快嘅呢個噴霧。所以除咗前面之外，我都再買咗2支士啤啦。咁呢個係 Mother and Daughter 嘅品牌啦。咁呢一支咧就係100 gram 嘅，咁佢係標準版嘅防曬啦，係啦，咁都幾好用，我覺得佢個膜個程度都好快，同埋咧，我覺得佢噴得咧比頭先呢個品牌咧係再平均同埋薄頭，咁同埋佢冇咩化學嘅味道啦，有少少淡地嘅香味啦，咁所以各方面嚟講，我就覺得真係好多品牌都比呢一個好，係啦。只不過如果買呢一支嘅話，就實冇死佢唔會差啫。咁跟住咧另外一款啦，咁佢呢一個就係泡泡狀嘅，佢就話可以有即係比較冰涼啲嘅感覺，係啦。咁佢就係呢個泡泡狀啦，然後推開。咁佢呢個嘅香味咧係有少少好似薄荷同檸檬嘅香咁樣嘅，咁但係呢支都唔多，佢都係60 gram 左右嘅啫。咁再嚟 Lemon and Glass House 嗰度咧，又買咗一支 Peaceful Sleep 嘅呢個浴鹽啦。咁好耐之前有買過，跟住唔知點解好耐一段時間都冇出過呢一隻味，跟住依家一見到佢又再出嚟，咁我又買翻嚟。咁佢呢個香味我覺得係固定地好聞嘅，即係任何時候都可以用。咁相對上會多少少薰衣草，但係又唔係近嗰隻薰衣草啦，係好舒服嘅佢呢個味道。咁同埋佢呢一個 gram 數250，其實都可以用到5個嘅。咁再嚟啦。都係換嘅，呢一個係御用鑑嘅Ageless Eye Mask， 即係呢個保持年輕防衰老嘅眼膜，係啦。咁呢個就得1包，係啦。咁佢原價都頗貴下，就算換後價都要15蚊啊，好似。咁對眼膜嚟講，我就覺得雖然好多眼部產品相對上都比較偏貴，但係會有好多比佢更加 CP 值高，咁純粹換一換嚟試下咁樣嘅。咁跟住又都係換咗呢個 Clarins 嘅，又係佢新版本嘅 Precious 嘅面霜啦 La Cream 啦，係啦。咁呢一款咧，其實個人覺得啊，好用過 Candid Pro， 即係喺我嘅皮膚上面嚟講，佢會好少少咁樣嘅。咁再嚟啦，有2款嘅對 Sam 嘅呢個修容膏，係啦。咁佢就係遮瑕啦。咁佢有2款嘅，咁2款我都買咗翻嚟，因為個顏色 color 我覺得兩邊都有機會用到啦。咁首先一個係 basic 版本嘅咧，咁呢個咧佢就會有一個
比較適合全面上嘅。咁會有一個愛嚟調色㗎啦，跟住有一個淺色少少嘅偏肉色啦，咁另外一個咖啡色嘅。咁我聽啲人講都話好好用啦，咁就嘗試下。咁佢個膏體狀都好絲滑嘅，同埋個顏色都分佈得幾均勻。咁睇下如果混埋嚟咧，都好好推嘅。如果推開嚟講都唔錯。咁跟住另外呢一款咧就會係眼部啊，或者你成日泛紅都有機會用到啊。成日塊面咧係泛紅啦，咁所以會成日用到綠色呢一格啦。佢呢一款咧同佢呢一隻嘅顏色咧又有啲唔同嘅，即係呢一邊呢個咧會偏肉桂色少少啦，呢邊咧係偏真係淺肉色嘅，咁所以其實6個都係唔同嘅顏色啦。咁跟住我哋都係嚟試下，唔錯，同埋佢呢個價錢唔會太貴，咁都十分之好推啦。咁佢呢一個鮭魚色就可以愛嚟修飾眼部下面啦，係啦。咁所以我話點解兩個顏色我都有機會要用到，所以就兩隻都買，就係呢個意思啦。咁我哋都稍微推一推佢，都好容易吸收，同埋唔會死於白，有特色巴住喺你塊面嗰度嘅，十分之好佢呢一個。咁有機會可能都會試下用，應該都係 AB 出嘅嗰一款咧，就因為一共都係5-6個顏色啦。咁聽聞嗰隻都好用，但係成日都冇貨。咁不如試下呢個 The Same 呢一個，佢係韓國嘅，其實都咁跟住咧，我哋有迷你版嘅 Benefit The Pore Super Setting 嘅定妝噴霧啦。咁呢個都係方便可以帶去旅行用嘅。咁佢個定妝噴霧我覺得都唔錯，但係我嫌佢嗰個噴頭咧，佢迷你版嗰個噴頭係冇佢 full size 嗰個噴頭咁好。係啦，佢 full size 嗰個噴頭就真係好好用，但係得大版先有，咁就比較可惜少少嘅呢一點。咁再嚟我哋會有呢一個，就係頭先我喺Lemongrass House 嗰度，佢一個贈品啦，咁就係一個香薰嘅掛飾啦，咁就可以噴一啲嘅精油啊或者香水啊，跟住就擺喺入面就可以掛出街，咁就會有淡淡嘅香氣咁樣嘅。好，咁再嚟啦，我哋嚟睇咧其他嘢啦。咁首先有東海堂聯成呢一個史卡哇嘅餅乾啦。咁我覺得東海堂出嘅同聯名啦，之前有一啲嘅 Morphe Senna 都有嘅。咁但係我買落嚟感覺冇佢平時出嘅產品咁好食嘅，每次都。咁呢一次都唔例外啦。咁黃色呢一罐咧係芝士味嘅曲奇啦，咁粉紅色呢一罐咧係原味嘅曲奇，咁得8嚿嘅啫，係啦。咁同埋我覺得佢比較偏鬆散，容易碎啦。咁當初我買佢係為咗好似呢一隻咁，我係攞嚟放我啲化妝掃嘅。但係咧，其實佢個高度又未到好高，就係可以放一啲比較矮支啲嘅一啲嘅化妝掃啦。如果係一個嗰啲嘅大支嘅面部全面用嘅嗰啲嘅掃，通常都再高身少少就放唔到落去嘅。咁同埋佢有個好處就係密封啦，咁你又唔驚嗰啲灰塵可以飛到入去啦。咁最主要係為咗呢一點嘅啫。咁佢個餅本身就真係頗難食嘅，係啊。佢都話係
鬆鬆曲奇，但係我又食唔出佢同普通曲奇個差別喺邊度。佢嗰個質感太鬆散啦，會食到成地都係咁，或者成台都係，跟住你個口全部都係一個碎，然後吸乾晒你啲口水，我就唔係好識欣賞佢嗰個優點，係啦，同埋個味道都係好普通嘅。呢間好食啲，我覺得係原味，佢個芝士味都係麻麻地。好，咁跟住落嚟咧，我哋睇一啲嘅周邊嘅產品啦。咁首先咧，我有呢個 Hololive 聯成呢一個嘅壽司郎嘅產品啦。咁呢度有佢一個嘅類似貼紙嘅或者掛牌咁樣嘅。咁呢一個角色我都唔係好識。Nino Mai。咁佢出咗幾款嘅小食咧，我覺得都還好，係啊，有啲普普通通。咁呢個就係佢嘅透明立牌啦，都幾好睇，同埋夠迷你，唔會太硬嘅。好，見到上面都有壽司郎嗰隻公仔嘅圖。咁再嚟呢一款係透明卡鎖匙圈，佢都有唔同款嘅，但係要你抽咯，你有機會抽咗同一樣嘅，咁我就純粹幫襯睇下如何好唔好食嘅啫。啲產品係啦，呢個算係額外嘅一啲嘅贈品啦。個圖案其實一樣，好，咁差不多係咁。咁然後我哋嚟睇咧，我哋永遠都會開心地討論到嘅一個麥當勞城市烤啊！哇！我食咗8個禮拜嘅兒童餐，終於換好晒，應該下個10年會再食，唔好再同我出。我都10幾年冇食兒童餐，救命啊！咁咧，佢上面好似冇編號嘅，但係8款我都有，咁我哋開嚟睇下。呢個好似最多人換，係嗰個烏沙基佢嘅飾品盒啦。咁呢個佢又冇得話有咩磁球之類，其實都冇。咁擺開咧，可以將你一啲嘅小配件擺落去。咁佢都有貼紙俾你可以玩嘅。呢個係筆筒嚟嘅，然後佢上面呢個字你可以留啦，就係咁細筆筒啦。咁胡沙基嗰個係最多人用，咁然後呢一款係咁呢個就係睇時間嘅啦，自己喺度咁樣扭就得，即係有2個可以扭嘅。然後有呢一個車，呢個係都係第1個禮拜啦。黐咗有少少味嘅，OK， 同埋佢係真係可以玩嘅，可以跑嘅。咁再嚟我哋4個禮拜呢一款咧，呢個係筆套嚟嘅，但係佢嗰個
筆好似應該就係放到嗰啲鉛筆比較細幼身啲嗰隻先可以啦。你又係 Usagi 嘅，呢一個係佢嘅標籤啦。咁伸出嚟咧係可以有佢嘅得幾張嘅標籤套。咁你都可以用完或者唔用就放其他嘅貼紙啊，都可以咁樣拉出嚟。係啦，即係後面係我揾一個可以俾佢有用嘅場所。最後兩個啦，用嘅。咁佢呢個圖案咧，你唔擺自己相都得嘅。咁你就佢有兩個圖案啦，咁你可以睇心情去置換佢都 OK 嘅。我覺得呢個同筆筒會係最實用嘅，即係會最有可能用得着嘅擺件。咁個飾物盒都可以嘅，可以擺戒指之類咯，細戒指嗰啲。咁最後一盒啦，OK， 最後一盒就係memo紙嘅一個盒套。咁佢都係得幾張嘅啫，咁然後你都可以攞嚟擺飾物嘅，用完之後又係擺一啲細嘅零件咁樣。好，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為止先，係因為突然有少少急事做，咁我接落嚟嘅一啲嘅文具啊，或者係呢一個嘅12蚊店嘅產品咧，咁我會喺下一條影片咧再同大家開箱嘅。如果中意影片，歡迎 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係菠蘿波，我哋下次再見，拜拜。